歡迎大家嚟到跟隊，唔該啊馬仔。我係 Loki。你講嘅我講啊。唔介紹嘉賓係啊，你介紹咧，介紹。咩要俾你講先嘛？你頭先話冇乜默契啊！你兩個做咗咁多集，不嬲都係㗎。你要講咩啊？頭先有啲咩宣佈？你話要俾你講先。叫呢間球衣公司 sponsor 下我學校啫，算啦。有成績再講啦，有成績再講。唔好搞到咁啦，講下笑。好，你講啊，你介紹啊咁。今集嘅嘉賓就係好耐，我哋記唔記得第一季嘅 podcast 其實有邀請過阿康上嚟。我冇印象嘅。有。講咩啊？當時講呢個 fantasy 啦。係啊，最初頭我哋最早期嘅時候，最早喺佢鋪頭度錄㗎嘛。呢個。咁我有少少印象。你如果堅持耐啲，可能你而家發咗達啦。你知唔知你個場就係有嗰個人接受完訪問，佢有幾間鋪都係佢嘅喎。跟住咧，嗰個人係點嘅樣啊？哇！唔關事，因為之前好似米子啊定 M 有訪問過佢嘅，話佢有唔知 ADHD 定乜鬼嘢。跟住喺度玩卡。係啊，抽到啲好勁嘅卡。跟住就開咗好多間鋪。但係佢係好古早年代食到一開始嗰啲嘢，你而家冇㗎啦，塊餅分。或者咁咯，我哋鋪翻米子嗰條片，大家落去睇咯。不過生意就係咁啦，食唔到個水就冇啦。不過 anyway，我哋今集講咩啊？我哋今集因為我哋揾阿康同我哋傾偈啦，咁係至少係我少數朋友入邊係已經有小朋友，即係差唔多年紀啊！即係我好少隊友或者朋友係已經有生小朋友啦。你都算遲，即係比以前再後啲年紀大啲先有小朋友啦，我覺得。呢個年代啊嘛，你話係啊，所以咪就係話大部分而家都仲未有，你都唔好話生小朋友，結婚未結。係。至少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咪傾下呢個即係關於生小朋友啦，即係關於小朋友嘅話題。咁樣傾下，係啦，就係我哋本身頭先咪講起呢個話，不如就講咗呢個有乜目的先咯。生小朋友有咩目的啊？係啊。有咩目的？我覺得唔係，即係我就係覺得呢樣嘢係你應該要諗嘅嘢，即係唔應該係，即係佢應該係計劃嘅一部分。我覺得。我諗冇目的嘅喎，我哋純粹係大家都中意小朋友，咁就。都好想一個小朋友，但係你講到目的呢個呢，我哋一見，我老婆都見到個問題，我都喺度諗乜嘢叫做目的呢？即係我哋因為我哋住村屋嘅，我哋即刻諗嘅就係會唔會係啲圍村人咁啊？佢哋如果生完會有塊地啊，有個丁啊嗰啲。咁如果我係有呢啲途徑嘅，有呢啲方向嘅，咁我就可能真係有個目的。你間屋係唔係你？梗係唔係我㗎啦，我都想係我嘅。唔係咁，我就係覺得即係我覺得直接地講，唔好話諗到咁複雜。本身生物生育嘅目的就係繁殖後代啦。即係呢個我覺得係。接代。即係咯，你要令到，即係喺我哋嘅 DNA 入邊，我哋係唔可以俾我哋嘅種族滅絕嘛。即係呢個係。唔係咯，呢個唔係，呢個係純粹係人類學嘅角度嚟睇。你係要繁殖後代啫，但係你以個人咁普通生物，即係你以父母嘅角度嚟睇，你唔會繁殖後代係一個目的咯。咁咪就係傳宗接代咯，即係經過咗呢個文化嘅洗禮之外，咁但係我就係話你會係點諗咯？即係你會係我一定要有姓周嘅人繼續喺個世界上定冇諗過咧？我唔係要有個姓周嘅人喺個世界上㗎，我哋係真係純粹我哋係兩個都好中意小朋友，咁就喺甚至乎未求婚之前已經傾結咗婚會唔會生，會生幾多個，咁就係一直咁樣一路傾咯。咁大家個共識係一樣嘅，咁就係咁樣啦。咁目標係幾多個？哇！最初傾咧係真係想2個嘅，咁但係而家咧發現。搞唔掂。現階段而家有個小朋友4個月，哇！發現好攰，咁現階段都可能擱置一下先。唔係你搞掂咗第一個先。你搞掂第一個先之後，你係會唔想再經歷呢段階段啦？定係話純粹係你諗住要湊住2個好辛苦咧？其實咧係冇得瞓覺冇得休息嗰個好辛苦。係啦，其實湊佢就冇乜嘢，湊佢其實好開心嘅。係啦。係純粹你夜晚有時要餵奶啊、換片啊、佢發蚊疹啊，你要睇住佢，
因為小朋友唔會自己搞得掂噶嘛，你一定要睇住佢嘅時候，你冇得瞓咁樣，係嗰個辛苦咯，就唔係你長時間冇得做其他嘢嗰隻辛苦，係啦。但我啱啱講呢個即係會唔會大部分人，至少香港人文化係會有小朋友先覺得係一個完整嘅家庭，係咪咁諗咧？可以？我唔係咁諗㗎。都唔係啊，即係唔。我哋嗱最初我哋係想有嘅，但係我哋都要再傾咁你唔係話有㗎嘛？即係好多人都想有，搞咗好耐都未成功㗎嘛。咁但係我哋都講話，咁如果唔成功咪兩個自己咯。咁但係有嘅，我哋梗係想有㗎啦。咁呢個你冇得強求㗎嘛，係啊。O K 咧，我想有係你有冇計劃過呢件事？計劃咗一定要冇咯。係㗎，即係講明㗎。係啊，好清楚㗎，你唔知咩？唔係咁正常，如果你即係都叫 long term 啲嘅 relationship，你 suppose 都應該係要大家有個共識，即係兩個人都要有個共識。你想知個方向係有定冇嘅？即係我 initially 即係我哋都覺得係唔想有嘅，因為即係好多唔同嘅範疇啦。第一又之前有睇過唔知啲咩講就係話。生小朋友個條件未必係決定在於即係你經濟上 O 唔 OK， 因為始終即係都係貴有貴養，平有平養嘅啫。即係我覺得有手有腳你又唔會餓得死嘅。咁但係反而係佢講嗰句係話，即係你對於呢個世界雖然可能有好多啲唔開心嘅地方或者開心嘅地方啊，你會唔會想將呢一個 experience 帶俾你嘅下一個自己？如果你覺得 OK， 即係即使經歷過可能短暫30幾年嘅人生，你覺得都想將呢啲嘢去俾下一個你自己去經歷嘅，咁你咪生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都幾特別嘅，即係呢個理解。我可能初時之前都冇特別諗過，不過 end up 就係未必想咯。但因為有啲人係會隨時間變㗎嘛。咁當然啦，即係我而家係咁講啫。可能我5年或者3年後，未必係咁講。即係好似個個細個都話唔食煙咁咧，跟住大個都食煙咩？好多都係冇人食煙啊！我哋3個唔食啫，唔係啊！真係會有啲大咗先諗，我唔知啊，會唔會係悶啊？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好撚撲街嘅理由，即係你因為想可能你嘅生活豐富啲，或者係咁呢個都唔撲街㗎。點解你想你嘅生活豐富啲？最尾揀咗生小朋友，都唔一定係撲街㗎。可能有舊生活睇。OK，或者唔關我事㗎啦。係我講啫嘛。逼一逼佢啲粗口。唔得，佢我講咗咩粗口？關事。講咗粗口咩？我講咗。喂，你唔啱啦，冇文化。平時唔係我，係。但平時係我。係啊。咁我唔係睇，我覺得你因為應該咁講，公平啲講係因為如果悶呢個理由去生。你大機會係唔 prepare 咯，你係冇準備得周詳啲，因為你係好即興噶嘛，即係悶唔悶呢啲你講呢一刻嘅啫，有時你唔係諗到我下個禮拜會唔會悶咧，咁樣噶嘛。咁你覺你生嘅時候悶唔悶啊？唔會因為悶應該話嘅喎。我想係問你覺得你生之前你準備好未啊？準備好㗎啦。咩叫準備好先？審你啊！嗱，首先悶唔悶咧？我覺得真係唔可以攞嚟做生嘅。你悶嘅，你應該大把興趣啦。係啦。係啦，即係我悶我可以打波做啫嘛，聽歌呢啲應該好玩過你。問阿東就知啦。係啦，即係你問阿東，其實話俾你聽，打波最開心噶嘛。咁你問我生之前 ready 好未？其實就係大家其實由預備結婚嗰下已經 ready 好㗎啦。爭在係幾時成功嘅啫。即係不論係心態上，即係我哋都。你一陣間都會傾啦，關於錢嗰個問題啦。咁我諗我哋冇去計過數，到底 total 要幾多錢。咁但係我諗即係 step by step，咁我哋唔會係一個好大嘅負擔啦。咁呢個係 ready 好啦。咁兩個人大家共識 ready 好啦。各樣即係可能點樣去教佢，點樣養佢啊？係咯。係啦，會唔會即係可能即係你之後一定咧都有啲問題我見到咁啊。其實嗰啲我哋大家都傾過。俾唔俾佢去做某啲嘢，唔俾佢做某啲，其實大家都 ready 好晒，傾好晒，咁咪即係有晒共識啊！係啦，傾好晒，咁我又覺得其實就但係你未做過呢件事，你唔會諗，即係我而家去諗，我有時都會覺得，
即係點先算我適合去教一個小朋友？我教陌生人小朋友唔同噶嘛，即係始終有啲分別啦，冇所謂噶嘛嗰啲。咁但係教自己啦，你嘅時候，你會唔會諗點先？即係例如我有時會睇到啲 post 可能會講，假設個小朋友跌親，咁應該係用個咩心態去照顧或者處理當時嘅情況，係令到佢嗰個價值觀唔會有偏差。因為如果你太過緊張啦，你會令到佢係會可能越大就好依賴人，因為佢知道只要佢跌親，佢有啲咩唔順，佢揾人嚟就解決到問題嘛。我諗到呢啲，我知哇，生活上咁多情況，我點知邊個情況我第一次處理得啱唔啱咁樣咯？即係有時有啲位係。我諗呢樣嘢我又唔係太擔心嘅，因為始終職業問題，我日日喺工作地方都處理緊呢啲嘢。可以講係咪？你係老師，可以冇所謂。咪講咯，深頭先我都講咗有舊生有 IG 會睇咁，所以叫你哋逼一逼你哋注意下你哋嘅言行咯，今日唔該。係咯，訓導老師上身咁樣啲人。你係訓導老師嚟㗎？係啊。而家係啊。唔係好惡喎，你我覺得。喺學校惡好多嘅。係嘛？呢個我哋一陣講。係啊。係啊，喂，咁我哋嗰個年代啦，細個嘅時候記得我印象中係宣傳片嚟嘅，細個講呢個生仔要400萬。我唔知你哋有冇印象？係電視講，我諗而家應該冇講呢件事，就算係都唔止400萬嘅。而家鼓勵生育啊嘛，而家俾多2萬蚊你喎，所以而家如果照計最多398嘅啫，因為佢減翻2萬，好似就嚟冇咯喎。咁好又 cut 啊？財赤啊嘛，師兄，仲俾2萬蚊你生啊？不過問啊，你講呢個，你會唔會？如果你要生，你會唔會因為呢2萬而生？我就真係分分鐘啱啱講目的係啦。你有得攞噶嘛？我攞咗啦，但係唔會係因為直接過落你戶口度。要登記嘅，跟住過落戶口。但係唔好講呢啲，陣間俾人政府聽到啊！係啦，總之嗰啲手續嘢都幾煩嘅，係啊，同埋有啲 tricky 嘢。係啊，呢個咪後講啦，咪後講啦。就係唔使講麼知我哋冇作用啊，知啦。就係咁，我哋細個唔明啦，至少冇呢個經濟上呢個 concept，所以唔知生仔400萬，我會覺得好離譜咯，即係呢條數點計出嚟嘅？係咯，點會得咧？咁但係去到而家就會覺得都唔係啊，即係至少我覺得你冇一定係外面已經準備好嘅經濟能力喎，而唔係你將會有好似碌卡咁嘅情況底下去養一個小朋友。我覺得即係就好似即係如果你係未知你有冇，或者可能會唔會你突然間需要一啲錢，你唔知佢可能會 touch wood 可能有病咁樣，咁你至少係咪一定你要 ready 好一啲錢去準備做某啲嘢先？同埋我唔係好 buy 啱啱講呢個窮養富養，即係雖然都係養到，但係結果出嚟佢係點，我覺得係會有影響㗎。例如咧？例如係如果你窮去養嘅話，你未必可以提供到一啲應該要提供嘅嘢俾佢。咩叫應該要提供到先？即係唔好再講最基本食嘢住或者係教育啦。誇張到你自己3餐都未得嗰啲啦。唔係嗰種啦，但係咁例如佢想學某啲嘢嘅話，咁嗰樣嘢真係需要錢咧。咁你又俾佢唔到，或者係甚至乎你想推佢去外國讀書，咁你又冇嘅話。咁但係你呢個去外國讀書唔係一個例子 necessity 啊嘛。你學嘢嗰個你好多途徑嘅啫，你社區中心你有好多唔同興趣班，好平都可以做到嘅。唔係㗎，呢個就係有分別嘅地方，我就係覺得假如果你本身即係我唔完全用錢去衡量呢件事啊，係純粹係如果你一開始就可以俾到更多佢，例如我當籃球班咁樣啦，我哋咁你係一開始就可以揾到啱嘅人去教，而啱嘅人係真係需要貴嘅價錢嘅話，咁佢嘅起跑線自然就好啲啊。係啊，咁但係你確唔確保到你呢個小朋友16歲、18歲以後，你都可以繼續咁樣 provide 到最好嘅嘢俾佢先？你養小朋友唔應該係咁嘅方向。唔係，咁我就係覺得你點樣，即係最緊要嗰段時期就係你小朋友跟住少年青少年嘛。即係你大個咗影唔影響到佢嘅？除咗錢或者係你提供嘅，仲有好多因素啦，係咪？唔同意咯，我覺得你最影響到佢嘅係你最近佢身邊嘅人，即係父母啦。我當嘅價值觀，你係教啱係啦。你有一個啱嘅價值觀，即係就算我係最有錢嗰個父母都好，我教唔啱。但我就係覺得
我唔好話窮人啦，即係至少唔係咁經濟好環境嘅人，同有時有啲經濟能力嘅人比，佢哋嘅價值觀係有唔同嘅喎，真係窮人同有錢人嘅價值觀。學識可能或者去到見識到嘅嘢可能有唔同，但我唔覺得價值觀係應該有唔同。我都唔覺得有錢嘅會令到佢啱嘅，係會唔係我會覺得唔係有錢就好，即係唔係有錢人嘅價值觀一定好啲。但係可能我用我自己做例子，我絕對唔可以講自己係窮人啊。OK，亦都，但係我就會話，我亦都會聽過唔少，會因為錢又好或者咩，會唔想你搞咁多嘢咯。咁所以咪呢個係即係當然啦，我同意現實地嚟講，你冇咁充裕嘅資源嘅時候，你梗係有啲嘢要取捨啦。咁但係你個價值觀係你可以選擇去做唔做噶嘛？即係最簡單咁樣講，我話我可能我真係好窮啦，地下跌咗100蚊。呢100蚊對我嚟講，可能我呢個禮拜已經有着落啦。咁講啊，咁我執定唔執啊？咁呢個價值觀係你價值觀，你知啱叫做啱啦。正確嘅就係一係你就拎翻去俾其他嘅人去處理啦，一係你就唔執。咁你知㗎，咁但係你選擇去做嗰樣嘢，當然啦，或多或少你嘅環境可以影響到你呢個選擇，但係呢個都係你選擇嚟㗎嘛。我舉多個例子係，我諗會比較好少少，因為我喺中學嘅時候曾經聽過有個中學同學講，佢話我唔記得佢係咪用呢個生育嗰陣時，我哋講起呢個話題。總之就係佢好唔中意屋企當時嗰個情況，就連為生活已經有啲困難啦，所以冇追夢呢個 option。咁所以我就覺得，假如果我提供唔到俾我自己小朋友一個可以俾佢揾到佢中意做嘅嘢嘅機會，我係唔應該生。即係例如我養咗佢出嚟，哇！你連打波都冇時間，我就覺得你已經失敗咗啦。作為一個父母，你點睇啊？嗱，我覺得如果呢個 case 去到咁樣，我都唔會生，係嘛？係啊，我都唔會生。即係如果我連我自己，我可能要我打2份工、3份工，我先叫做勉強養活到個家庭嘅，咁我唔會生㗎啦。咁但係你講緊頭先，譬如佢嗰個窮養貴養嘅，我有另一個諗法就係起碼頭先你哋講啦，我自己生活嘅嘢我冇嘢擔心先啦。但係到你頭先講到報興趣班啊、報籃球班，有啲係要收得貴啲，會有啲好啲嘅老師課堂嘅內容嘅時候，咁我覺得即係對於我嚟講，如果我個女第日要報呢啲嘢嘅時候，我唔會係因為錢去考慮咯，我會係睇佢自己個人點樣發展。即係嗱，第一你要係你自己有興趣先，你冇興趣嘅，我逼你都冇用。第二係全人發展，我記得。唔係，第二係我要佢係珍惜呢樣嘢咯。即係呢樣嘢係你想要嘅，OK，咁我去盡我嘅能力去 provide 俾你。但係你如果有一刻你話唔要嘅，咁我個諗法就係，咁你自己選擇咗㗎嘛，咁我就唔會再提供俾你㗎啦，係啦，即係我又唔係好中意嗰啲，即係有啲可能比較富裕嘅，就你中意㗎去啦，去玩到唔中意又玩第二樣啦，玩到你自己中意邊樣就玩邊樣，咁我覺得嗰啲係對於佢個人嘅發展係一個放縱啊嘛，係啊，即係佢唔會珍惜啲嘢嘅，OK，係啊，播一播先。跟住咁如果咁講，喂，啱啱聽到呢個興趣。假如果佢真係想法只一樣，你唔係好中意嘅興趣咧，冇問題，咁會點？冇問題啊，係咯。但唔係喎，即係講緊唔係你，即係假設你打波，佢話去踢波咁，梗係冇所謂啦，係咪？咁但係講緊係一啲可能你覺得係唔好嘅嘢，例如咧，唔好嘅興趣啊，例如咩係叫唔係？如果你知道嗰個興趣係個意圖係唔好嘅，咁我梗係 stop 佢啦。咁但係你話純粹係大家嘅興趣唔同，可能係兩個完全冇範疇。例如我中意打波，佢中意畫畫，咁冇問題㗎呢啲。咁咩叫壞嘅興趣？係咯，唔係壞嘅，有可能有風險嘅嘢，即係假設可能揸電單車咁啦。冇問題。係啦，冇問題。假設唔係咁，呢個係我嘅 case 咧，即係對我嚟講，可能佢如果個仔女話，或者我任何親人又好，朋友或者揸電單車，我都會有少少 concern，覺得會唔會點啊？咁呢個係我嘅 case 啫。假設有呢啲有風險嘅，例如你去打美式足球咁，你要知喎，你要知揸電單車所有呢啲所謂嘅興趣咧，以我嘅理解係冇一樣嘢叫做
你有不良嘅嗜好。片車嗱，啱啦，片車就係呢個就唔一關電單車事係啦咁我唔關咯，係你個心係態問題，即係頭文字你 D 即係你揸電單車都可以好安全嘅，你正確你識得揸嘅話，調翻轉我揸個貨車我都可以危險㗎。我踩單車，我行路，我亂咁係咁就係行假設就係啦唔好話咁唔好話唔正途啦，賽車咁即係賽車係一個冇問題啊唔係咯，係咁，但係佢個風險嘅。高嘛，始終。咁呢個就我諗，如果佢真係有呢啲嘅，會唔會同佢講咧？即係嗱，你玩呢樣嘢，你做呢樣嘢，你有機會會遇到呢啲情況 OK。即係你自唔會阻止嘅。你自己你做，如果呢啲嘢，你會點睇先？如果佢話 OK，咁你咪去咯。咁你真係中咗招嘅，咁你唔好怨啦。即係你自己你預咗呢樣，因為呢樣嘢我諗係我屋企教落嘅，即係你中意玩咩都冇問題，你唔可以行差踏錯，唔可以誤入歧途。第二就係我細個譬如我中意打波，有時細個啱啱打波嘅時候整親啊，我翻去好痛啊，跟住我阿媽會你打波係咁啦，預咗㗎啦，唔好咁多嘢講，係啦。即係我諗我由細到大嘅屋企人文化個教育都係咁，咁我諗係咯，我哋都係受到呢樣嘢影響咯。OK。不過我覺得個唯獨是個唔同啦，係即係有啲 extreme sport 啦，係真係係咯嘅。即係你話你打咩足球已經即係我覺得哇，米式足球都叫 extreme sport 啦。唔係啊，即係我哋再講緊，緊，即係你講緊嗰啲extreme sport 係講緊踩板算唔算？踩板唔算，哇即係你講緊 extreme sport 可能單車嗰啲都係唔係嗰啲屌嗰啲唔係叫即係你話極限如果運動咩？我個女第日大個中意玩越野單車入山嘅咁，我覺得冇問題，因為你可以做足安全措施。係嗰啲飛嚟飛去嗰啲喎，有啲咩個車台嗰啲有啲咩如果嗰啲係佢自己盲中中走去玩咧，我就有機會會停一停。但係如果佢係真係學，有人專業咁教佢咧，我又覺得冇問題。 OK。即係好似打波咁啫嘛。我哋譬如細細個你正途咁樣學，阿 Sir 會教你點樣叫做合法嘅嘅籃球，咁我覺得冇問題。但係你有啲你街場亂咁嚟嗰啲咁，都可以危險㗎。係嘅。係咯。有啲咩係 extreme sport 咧？其實以我所知，我印象中其實滑板嗰啲算係 extreme sport 嘅。嗰啲叫 X game 啫嘛。個 X 係點嚟啊？ OK，係，我印象中係。有啲咩 extreme sport？Anyway，繼續先。係啦，即係類似呢啲啦。OK，咁講完個興趣啦，咁我相信去到生完咁總要照顧啊。都400萬講完㗎啦。哦，我仲你想講啲咩？仲錢？我以為你係想問下佢會點樣計呢條數出嚟。我頭先咪講咗我冇計咯，即係我冇計過冧心咁。我諗應該唔會有人真係。係啊，我哋反而係我哋計可能逐個月我哋嘅開支有啲咩要俾佢，佢要用咁其實咁都算好周詳啦。即係可能，譬如現階段即係啱啱出世，可能就係佢可能要睇醫生、打針、買奶粉、買尿片、噼里咔啦各樣嘅嘢，咁我哋都會計咯。即係我哋自己用完自己嘅錢，屋企嘅錢，仲有幾多錢俾到佢？俾完佢，我哋仲有冇剩？有冇得儲？我哋會咁樣計咯。但我就唔會計個冧心。係啊，個總數400萬我點樣計啫？我都唔知佢第日會參加啲乜嘢，做啲乜嘢㗎嘛。咁大概係要幾多錢啊？養個小朋友一個月而家？即係使突咗幾多？講真。我諗用多現階段萬零蚊咯，因為我哋有請姐姐啊嘛，咁嗰度其實佔咗大半㗎啦。我姐姐都6000蚊。因為我哋係因為有小朋友先要姐姐啫嘛，如果冇小朋友唔需要呢筆錢。你啱啦，正係想講呢樣嘢。如果唔係而家你生咗啦，你係而家係揾人照顧時間多啊，定係真係自己睇時間多？嗱，如果要計落條數，現階段就係揾人照顧多嘅，但係啱啱出世嗰排，咁老婆仲係放緊產假，咁佢又會一齊去照顧，咁跟住到我翻咗工我就少啲啦，但係我哋而家堅持一樣嘢就係，即係我哋兩個都翻工啦已經，我哋堅持一樣嘢就係，我哋翻工嘅時候就一定係姐姐幫手，可能啲爺爺嫲嫲啊嗰啲過嚟幫下手睇下啦，但係我哋堅持一樣嘢，放咗工幾攰都好，一定係要自己湊，係啦，因為就係唔想佢全程依賴咗個姐姐，因為陣間佢親姐姐唔親我哋就好大件事嘅，同埋姐姐嘅教法未必係同我哋嘅諗法一模一樣嘅，即係我哋會話俾佢知有啲乜嘢要對住佢做，乜嘢唔可以俾佢做，咁但係佢始終係佢哋有自己嘅諗法有文化㗎嘛，咁所以我哋點都係自己湊咯，即係所以夜晚幾攰都好都係自己嚟嘅。By the way，佢係你同佢講中文定講英文都？
中英英文夾雜嘅，英文嘅，但係佢肯學中文咯，即係有時間唔中少少啲名詞。佢係印尼定菲律賓菲律賓啊？，菲律賓係啊，咁啊哦，，印尼啲中文好似勁啲。印尼啲中文唔係同姐姐講，同個細路講。哦，你 get 咗係姐姐，係啊我都冇點會點會再問呢個問題啊？係好差係咯黐筋㗎！我講緊嗱，聽眾喺個留言區度黐孖筋。留言下，你哋覺得係問緊邊個方向啦？呢集講生仔啊，唔係講姐姐啊。小朋友講就講中啊係講中，講中但係間唔中，譬如即係有啲卡仔咧，有啲動物啊嗰啲咁啊， Apple 係啦，又會中英講下咁樣。之前先講過，而家 A 唔係 Apple 㗎 A 係咩啊？S O ，A 係咩咧？我真係唔記得，但係一個好難alligator 啊，哦，黐孖筋 L 平添。唔係啊，所以有好多個就係版本嘅，有好多個版本，係有啲都仲係但係而家簡單版嘅。 OK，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咧。我可能對於呢件事，我想個標準 set 到過得生仔，我就係覺得，我覺得至少要去，我要有錢到 that's why 我可能生唔到，有錢到係你有你嘅另一半係唔使工作噶咯。咁呢個係睇另一半想唔想工作喎。唔係咁需唔需要啊嘛？即有時你要睇。係意思係話你一個人要養到兩個人唔做嘢喎。係啦，就係至少我覺得做到。咁如果唔係嘅哇！話，咁我要假手於人，誇張咗啲喎。我就覺得唔即係你覺得一定要係自己湊。我覺得係，即係我覺得呢個咁佢唔使係唔做嘢㗎，完全。咁佢可以 part time 或者喺屋企做嘢，而家有好多方式㗎。係咯，一係就要去到係咁樣咯。即係如果佢可以長期留到喺屋企的話，我唔使假手於人，我就覺得個標準要去到咁。點解咧？點解唔可以假手於人咧？咁我嗱，你睇先，我嗰個 case 算唔算假手於人啊？一半咯，我就係覺係咯，得。咁咁樣得唔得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唔得，係因為你始終有啲事，即係唔好話，即係你而家強調緊嘅，始終我想係大部分時間都要係你自己照顧啊嘛。即係你驚佢，你唔知佢會唔會教嘅同你唔同啦，同埋佢有機會親咗第二啲人啊嘛，個感覺係。咁我就係覺得，始終就算我做大部分時間係我去照顧都好，都有啲時間係俾其他人 influence 緊啊嘛。我自己覺得。咁一定㗎，咁你即係就算到佢大到要翻學嘅時候，其實你有咁嗰啲你避免唔到啦，即係你翻學咁樣。咁但係至少喺佢最細個，佢唔會周圍走嘅情況底下，我有大部分時間去睇佢喎。其實唔會周圍走嘅時間咧，可能少過1年㗎。一年1歲到就開始，歲半開始就周圍而家我家姐，走㗎啦而家我家姐個仔歲幾都已經喺度周圍爬嚟爬去行嚟行去啦。你講到好似爬咗去第二度咁樣。真係會爬去第二度㗎。你有冇諗過佢會唔會早啲，即係幼稚園前已經去嗰啲 playgroup 嗰啲嘅？即係 preschool、睇佢個人 pre-kindergarten。睇佢個人嘅發展，同埋我哋帶到佢出去做幾多嘢咯。因為即係嗱，我哋又未實質睇過到底啲學校係會做啲乜嘢啊。但係我哋知道大約係點啦。咁但係聽翻嚟嘅，其實好多時都係其實都係翻去玩啊、食下嘢啊、瞓下覺咁就完㗎啦。咁其實如果你話我哋嘅生活圈子可以有其他朋友，我哋可以有 gathering， 有班小朋友一齊玩嘅，俾佢有啲學習社交嘅嘢，咁我又覺得唔一定要有呢樣嘢咯。咁但係如果你話佢真係可能社交方面弱啲需要嘅，咁咪提供俾佢咯。係啊，我聽我屋企人佢哋講，最主要都係社交咯，即係等佢見多啲唔同年紀又好，如果唔係第時我當翻即係翻幼稚園，即係唔捨得離開爹哋媽咪，就會麻煩啲，同埋有啲唔肯講嘢㗎，即係你唔俾佢見人，佢唔講嘢嘅有啲。但係呢個係佢真係本身天生性格定係見得多習慣？有啲係天生嘅，有啲係真係習慣翻嚟嘅。係啊，我哋自己即係越你哋大個，即係一路大緊嘅時候，屋企係點樣？即係見屋企人時間好多啊，定係話係你哋會有工人？我懷疑我小學。你講緊幾大先？你有意識開始咯。屋企人多，一定屋企人多。一定係屋企人多。我黐家，因為我黐家嘅。嗯。係啊。我懷疑我唔知小4定類似呢啲時間啦，唔知係咪有嘢發生過？我唔記得晒之前。你唔記得咗？冇乜印象，細個係大概係做緊啲乜嘢？小4、5前
唔記得，好誇張喎。冇乜印象。我諗純粹係尚算一個快樂嘅童年咯，但我冇乜印象實質係有做啲乜嘢，即係有係合理嘅。佢記嘅呢啲問題㗎嘛。唔係咁係嘛？呢個問題即係佢記人名嗰啲，你都知道佢係啊，佢記憶係 care。即係我會知道會可能去上下堂啊，即係以前有個外公係揸的士，因為唔知小學翻伴奏定乜鬼嘢啊，類似啦，即係總之會佢唔知即係總之交更時間咧，總之會車去唔知又係啲公園附近，可以泊低部車，跟住喺個的士度食嘢食飯咁樣。以前佢嗰款仲係側邊呢度棍波嗰隻。你記呢啲嘢嘅喂？過癮咯！你坐前邊啊嘛，小朋友。所以話佢係記唔到咧嗰啲。冇翻學做關事嗰啲冇啊！即係佢唔 care 嗰啲嘢，所以佢冇 care 佢嘅童年咯，即係話。咁小朋友你使乜 care 嗰啲嘢啫？咁你會記得噶嘛？即係我而家都仲有啲幼稚園嘅碎片記憶，可能好單一。都一兩間幼稚園。佢話佢同 Best 同一間幼稚園，但係你係知唔知嘅嗰陣時？唔知。呢度住附近嘅咩？唔係，我幼稚園好似喺聖 Catherine 啊。但係你係咪由細到大都住馬鞍山㗎？沙田啊。哦，所以咁佢又係住嗰頭嘅。佢係住何文田。哇！咁你會唔會太有緣啊？幼稚園冇乜好多間揀嘅啫喎，好似。咁呢通常都係揀屋企樓下㗎。通常都係小學嗰啲啦，我哋以前係小學同學，跟住然後偶遇翻啊！10年之後我哋重遇。原來幼稚園，但係好似睇翻幼稚園未有畢業禮嗰啲相嘅，跟住揾唔到我。揾唔到你，死啦！揾唔到自己。我而家對我哋今日講呢個話題冇興趣，我想揾翻你，我想揾翻你遺失咗嘅記憶，我真心想知呢個。咁你諗住有冇望過啲咩幼稚園啊？認真望未有喎。你係讀咩幼稚園㗎？我聖菲力堂喺觀塘嘅。你肯定你哋屋企人係有冇揀過嗰間幼稚園？你覺得？你講緊我嘅時候。係啊，你哋啊。家姐讀嗰間，家姐讀嗰間就嗰間㗎啦，全部跟家姐。嗰間㗎嘛係。全部跟家姐嘅啫嘛呢啲。有揀嘅，即係有特登去揾過一間好嘅幼稚園。我諗有最大嗰個有冇特登揾我唔知啦。咁我哋呢啲唔會揀㗎啦嘛。係啊，我都係可以跟家姐。最大嗰個係點你唔知嘅。除非好有問題嘅啫。我諗應該都冇開多集咯，叫啲屋企人嚟傾咯呢個。好啊，揾翻佢哋啲媽媽嗰啲要啦，需要。我想知你嘅以前發生咗什麼事。咁啱啱講呢個揾人照顧。咁因為其實最緊要係唔係自己有經歷過，係睇到社會上有其他人經歷過，而覺得咁生嚟做咩啊？即係如果你將個小朋友直情係，即係將個責任俾晒。係啦，你唔好話係工人姐姐啊，可能係阿嫲啊，咁可能佢有時係佢哋屋企人想湊嘅，咁但係我就已經覺得係其實你就係唔 ready 咯。我覺得，但係所以呢個都係其中一個位，我覺得如果我仲喺香港嘅話，唔係好適合，就係因為香港工作上嘅文化，好少工種會俾你可以帶到小朋友返工，或者你可以喺屋企照顧到個小朋友，或者未必一定 hands-on 照顧啦，喺小朋友範圍附近。而你又同時間係可以返緊工嘅，我覺得香港未有呢樣嘢。咁某程度上我都同意嘅，即係你又唔係話唔想佢親近其他人，咁但係即係始終照顧佢呢個責任，或者某程度上啦，啲人成日話個小朋友成長最頭段嗰段經歷係最開心咁啦，咁講咯。你都唔記得？咁我唔記得啫，我父母記得咪得咯。咁你又 miss 咗嘅話，咁又好似係啦，即係你頭先講嗰個意義又好似爭咁啲咯。係咯，我就係。所以我就覺得我暫時都覺得香港我喺度嘅話，未必好啱做呢樣嘢。Unless 我揾到一樣嘢係可以 fulfill 到頭先嗰樣嘢。咁又，我成日諗呢個生唔生，我嘅有一個因由，我覺得係即係唔係淨係香港嘅環境，而係地球嘅環境。我諗到，即係我成日覺得咧，差唔多啊！我哋資源去到我哋呢一代應該差唔多玩完，
即係唔係咯，應該佢哋再下一代多下一代可我能先會我就係唔玩完咯。敢講呢個，所以我都冇諗過。係啊，你睇到諗我要，係啊，同埋我唔想，係咪叫唔想咧？都係唔想經歷你而家經歷緊嘅，佢經歷緊啲咩啊？係咯，經歷緊照咩顧小朋友呢段，哦即係呢你段唔想照顧小朋友，辛苦嘅階段咁你諗咩生啫？係咯，即係如果你即係咁講，喂，咁唔係淨係睇我噶嘛？有時咁嗱，你唔好都話唔好話另一半，有時甚至乎可能係阿上一代爸阿媽，係啊，你有時阿爸阿媽真係想要個孫，咁你好難呢個可能呢個位就已經咁，我又唔會因為咁而生，係咯，我唔會因為咁。我帶佢去東華三院睇下嗰啲小朋友咯。係咯。我有諗過，我諗如果年代啦，我哋呢個年代應該一定會有人想抱孫嘅。係咯咁但係我諗呢個年代好多人都唔會有呢樣嘅壓力而特登去做呢樣嘢咯。以前都唔一定㗎一兩都唔係代嘅會大啲咯。唔係嘅，我覺得仲未即係仍然係啊，斷嘅呢個傳統仍然但係我就有呢樣嘢。肯定唔會因可能你好為彩咯，你好彩冇 come across 呢樣嘢啫。我覺得仍然都仲係有。咪應該係話其實佢哋係想抱孫嘅，咁啱我哋兩個又自己想要。咪想唔係一個咁就冇問題咗我覺得冇咗你頭先講嗰個壓力咯。但係想到要開聲或者逼佢哋去生就係一個問題。其實開聲已經想唔係一個問題嚟嘅，我覺得。係咁你想你可以即係大家都可以尊重你嘅諗法或者你嘅意向。咁但係人哋做唔做係人嗰兩個係啊父母嘅決定啊嘛，唔嗯係上一代嘅人去咁樣去決定啊嘛。咁如果去到大啲，你冇話一定要入名校，你覺得？冇呢個傾咗㗎啦，冇。都傾埋添喎，咁真係好。咁諗住入邊間啊？唔係睇佢嘅，睇佢自己，學生睇下佢有幾大能力咯。女啊入咩啦生？係喎，屌女啊！係喎，名校睇佢嘅能力咯，即係譬如揀咗啲咩女校未啊？冇啊，真係唔一定入名校嘅，即係譬如我哋個區其實有啲學校都出名係讀書勁嘅。大埔女校，胡素貞啊？唔係啊，小學先啦，你呢啲。胡素貞咯，胡素貞幾好啊，我覺得。小學喎。小學胡素貞。可唔可以話胡素貞喺沙田。哦，沙田。如果你諗話有幾間係讀書勁嘅話，你可唔可以叫就已經係有諗過唔係度過？我哋就係睇佢自己咯，佢食唔食得到嗰啲嘢咯。即係如果嗰個功課量、嗰個讀書嘅壓力，你明知間學校係咁大，嗯，但係如果個小朋友係食到嘅，而佢自己又中意間學校嘅，咁你入到去嘅咪俾你入咯。嗯，但係如果我擺到明知道你就唔係嗰範，你唔得嘅，但係純粹係我想你入呢間學校讀好啲，升到間好啲嘅中學之後點，咁我唔會啦，因為我見到太多失敗嘅例子啦，學校。嗯。係啊，即係我係啊，特別佢學校嗰啲係啊唔得嘅，唔啱叔嘅生小朋友啊關係係真嘅唔關事啊，係真係唔係啊？你問佢就知啊，你睇到佢學校入邊唔係我講緊我自己有咩工作嘅學校。哦，我講緊你，我因為講緊你讀書嘅學校見到太即多人啊係你教嗰間學校係堅嘢嚟嘅。唔係我諗做呢一行嘅，其實我哋見到好多成功失敗嘅例子，你可以借鑑咯。係係啊，即係所以我頭先話我唔太擔心，即我唔可以話自己一定係教到個咩好嘅人出嚟，但係我起碼我唔擔心我喺個教法上邊有啲乜嘢我會猶豫啊，我應唔應該做呢樣，應唔應該做嗰樣？因為我已經見到有啲乜嘢做法係一定唔做得，有啲咩做法我係要嘗試去做，再睇下佢食唔食到啲飯咯。但係我自己係認同嗰間，尤其係中學，係真係好影響到佢嘅，即係個環境係好影響到佢嘅成長、價值觀諸如此類。即係都唔好講話係咪要去到名校或者係點都好。嗰段時間係我哋應該係父母最難控制到嗰個青少佢行咩年呢路咯。個係啊。反叛時期。係啊，朋輩嘅影響係大過父母，我覺得去到中因為二三嘅時期你嗰個時期，你同個小朋友嘅相處嘅時間已經開始少啦嘛，會開始變得少啦嘛。同埋佢會開始有啲自主一嚟嘅意見嘛。貧輩有影響，但我覺得其實屋企人都好影響㗎。你個屋企人越想管咧，就越就反效果就越大件嘛事㗎啦。係啊，正反而啲好似有經驗。我就係屋企人唔哦太限制我嘅嘢咯哦，即係俾你自由發揮。咁所以有好多嘢都變相唔會太反叛咯。係啊。咁即係你意思係你有見過好多例子係屋企人管到
好勁，然後結果佢係反效黐咗果。線你唔好話中學啦，我而家即係我係小學㗎嘛，都反1、2年級都可以反晒㗎啦。你越管得勁嗰啲，係啊。你點樣知佢屋企管得勁啊？咁我哋會同家長要溝通，即係要了解下㗎嘛。即係有啲特別嘅情況發生咗，咁我哋要見家長㗎嘛。咁當你一見個家長，一見完同我哋講下佢日常係點樣㗎咁樣，跟住之後就知道，怪都係咁啦。哦，係啊。喂，喺轉去呢個我哋講你教育呢樣嘢之前，我會比較想知係有冇啲嘢係你覺得係上一代，甚至乎誇張啲係你父母傳落嚟嘅一啲價值觀或者性格嘅，你唔希望或者希望傳俾你下一代？一定有嘅。例如一定有冇？你等我諗一諗先，一定有㗎呢啲。你冇啊？冇諗到。嗱，我諗我媽有樣嘢係其實我幾 buy 嘅，就頭先講啦，即係唔會太限制我哋，管得太嚴，係啊，即係我反而覺得係即係我舉個例，我媽我哋成家屋企咧都係㗎，而家啲人咧考試周係好恐怖嘅，特別我哋翻工見到咧，哇！考試周嗰個禮拜早1個月開始咧，就會同你講我要停練波，練波唔去啦，因為補習要加補習，所有活動都唔去，跟住之後噼里咔啦好多嘢。但係即係當然我哋個年代其實都應該有呢啲嘅，不過可能唔係補習咯，就係屋企自己溫咯。但係我哋嗰陣時，因為我阿媽就係考試嘅期間都係溫完書未啊？溫完書4點咯，你仲未搞掂咪落去公園玩㗎啦。即係嗰個模式就係你認真溫書嘅時候，你好嗰段時間搞掂佢。到嗰個時間，你係要落去公園玩，要放鬆嘅，你就要去㗎啦。你唔好搞咁耐啦。你搞唔掂嘅，你自己之後負責咯。你下次努力啲咯。咁我諗呢樣嘢都影響得我幾深嘅。係啊，特別我而家再翻埋呢份工，就見到係真嘅。要需要嘅。係真嘅，同埋就算我哋去玩都好，因為我阿媽係陪住我哋去玩嘅，即係佢唔係同我哋一齊玩捉伊人啦，當然，但係佢喺側邊望住你，睇下你有冇做啲乜嘢。你有啲嘢做衰咗，佢翻去就會同你講話你做乜咁樣㗎頭先，咁就係正就係咁樣咯。其實做家長就係你陪佢咯，你要係呢樣嘢幾緊要。又我唔知係年代關係定咩，我好唔中意啲人帶細路仔出街咧，佢自己喺度撳電話，即係唔單止係細路仔，係個家長自己，即係佢擺到明係冇理佢。成台食飯4個人喺度互撳㗎嘛，而家嗰啲。咁我覺得唔係呢個年紀，即係。你唔同埋唔超級唔中意去攞部電話當電視嗌嘴，呢個係極差。同埋而家嗰啲係，譬如話有啲細路食飯升咗中學翻嚟食飯，帶住個耳機翻嚟同你食飯，我唔得㗎，你除咗佢先啦，你食飯。好多小朋友都係咁。我發覺唔係嘅時候，去到我自己細個都類似做嗰啲嘢，即係咧好唔明，我都唔係好明，大個咗就係唔好明咯。即係例如我哋幾個朋友一齊出街，實有幾條友咧係戴住咗個耳筒。即係我唔知佢聽緊啲咩，聽緊歌定咩？跟住而家係你講緊嘢嘅喎。嗰啲僵屍係咁嘅喎。都唔係僵屍，我好肯定我細個都做過啲類似嘅嘢，但係係咁嘅。係咯。冇禮貌咯。係啊。冇禮貌咯。所以咧，屋企你冇，即係你冇諗起一啲，即係或者你好嘅嘢啊。我會覺得係個年代嘅唔同咯，即係佢哋我父母嘅年代，佢哋會。嗰個4字成語叫咩啊？積谷防饑啊！係英文你英文叻啲啊嘛。Save more money for the future。咁中文好型，英文咁簡單。積谷防饑，咁但係就會變咗，我會覺得而家係反而係，即係如果應該係要用嘅時候係要用咯。即係我又唔係話，即係我知道。我屋企人都擺咗時間啊，好多金錢啊 etc 嘅嘢喺我度啦。咁但係倒翻轉頭嚟，佢哋就會變咗將所有嘅嘢擺晒喺仔女度。instead 佢哋自己就 ignore 咗。咁可能呢個係父母嘅通病嚟嘅。咁我理解嘅，即係唔係話佢哋乜嘢不是。我以前都覺得。即係呢個都係。我而家自己都係咁啊。係啊，咁但係 at the same time，我覺得咁其實你嘅仔女，佢其實都係望住佢嘅父母去成長㗎嘛。咁佢見到你將你所有嘅愛啊嘅 whatever 資源啊，淨係劈晒落佢度，又唔擺落自己度。
咁其實變相佢知，就算佢知個父母好錫佢，咁到佢大個啦，咁其實咪又係呢個循環咯。咁佢幾時先識得知道？哇！其實我都應該錫自己喎，即使我有下一代，咁我錫自己嘅同時，亦都可以同時間錫我嘅下一代嘅啫，唔需要我100%都俾晒佢噶嘛。呢個係個佢唔錫自己嘅程度講到去邊度？唔係話佢算唔算唔錫自己？即係如果我有100%，佢就係將佢嗰120%擺晒落佢嘅仔女度咯。咁但係其實未必使嘅喎，即係我嘅角度覺得。咁會唔會令到你其實唔係好獨立咧？有啲位，你覺唔覺？你可以咁講嘅。會咩？我又覺得，我唔覺得。睇你用咩角度去睇咯。咁個人大個咗，唔係即係個根基啦。我覺得根基係真係由父母嗰度打俾個小朋友嘅。咁但係你根基以上發展到點樣，好睇你自己㗎嘛。咁咪即係可能我其中一個，我都唔覺得我係唔獨立。即係咁，我覺得係咯。咁我應該係話咁歸咎翻去我父母俾我根基個好咯，即係俾我根基叫做好啲咯。咁我覺得尚算可以咯。OK。咁咯。咁但係如果你話係觀念上，我覺得上一代同而家呢一代會有啲咩唔同，就係頭先講嗰樣嘢咯。咁嗰個咩唔同啊？所以話係。咪就係咪就係可以？如果你有100%，即係唔使120%都擺晒落個小朋友度嘅。即係要學識愛錫自己。係啦，你要去愛其他人，你 at the same time 你都要識愛錫自己噶嘛。OK。咁樣咯。好啊。神愛世人嘅道理咯。你係唔？佢係嘢。你係嘅，你有信仰。曾經都係啦。即係而家唔係㗎。冇翻好耐。冇翻好耐。唔夠虔誠喎，上唔到天堂喎。唔係佢動咗色心，動咗色心就冇翻去啦，冇翻去啦。唔關事嘅呢個。嘗咗禁果之後冇翻。咁做乜唔繼續？冇時間之後。又多一集咯呢個嘢，又多一集。你咁多都好長喎。下次我哋 podcast 講宗教好敏感喎。係啊，好驚啊！呢個我都好擔心。冇啦，我哋講下你啱啱頭先我哋開始講嘅教書嗰啲嘢。係啊，頭先我哋講起呢一個名校啊，講完啦，我哋唔即係我哋其實即係或者你啦，頭先其實。大埔有啲咩好學校咧？你心目中？好似好，我唔熟啊，大埔真係。開埋啲名㗎，冇所謂㗎嘛。你又唔開係開名名㗎。你唔話佢衰，我諗冇問題。係咯，講好學校啫。係啊，咁都。如果投訴我哋講學校，你中意嘅學校咯。純粹係成績啊，即係講緊成績好。讀書成績好。係啦，讀書成績好咧，就係有一間叫做舊墟公立學校。哦。係啦，嗰間係。大埔舊墟。大埔舊墟喺市中心，咁嗰間都係幾勁嘅個成績。即係你係想佢喺本區讀？係啊，定係你諗住佢想跨區？我想佢係翻本區，我唔需要特登。因為翻學放學。係啊，太唔係中學另計啦，中學你睇佢個人自己大成點啦。但係你小學佢根本都，你冇話佢冇思考嘅，但係你都仲要照顧下佢嘅時候，就我覺得冇需要走到咁。會唔會想讀 IB 咧？冇，都係睇咩話？睇佢 IB 即係英基學校啊？唔係 IB 係嗰啲外國課程嗰啲。IB 唔係就係英基咩？即係行英國嗰套咩？即係唔係 DSE 咯？唔係考 DSE 咯，考外國。睇到自己啦。佢想嘅話，佢又覺得自己真係想喺呢個方向嘅，咁咪。但係你要 guidance 㗎嘛，你唔知佢，即係佢話想，可能佢係完全冇根基。唔係，即係如果佢當佢有一日話想嘅時候，咪就係同佢可能一齊研究下，即係可能上網下資料。你如果咁樣，你讀呢個，你考呢個試，你第日條路可能係咁樣㗎咯喎。咁你俾佢自己諗咯。DSE 嘅話，你又係咁樣㗎咯喎。咁你等佢自己睇下佢個發展係點咯。即係我都係，我諗我同我老婆都係。冇特定一個固定㗎，要你讀咩學校，要你參加咩班，點，所有嘢都係睇住佢個人嘅發展再去決定咯。OK。係啊，你 sell 晒啲嘢都唔啱佢嘅，咁冇用嘅。即係我諗可能你可以諗定之後嗰2年左右啦，但係你諗到由 IB 嗰度，我覺得太遠啦嗰啲。係啊。咁即係如果佢會唔會有冇機會出國讀書都冇特別諗啦，即係如果以你個。
我哋冇所謂，放開冇所謂。哇，反而冇所睇你謂。想唔想？講緊中學定大學先？小學。小小學唔會，小學唔會啦。太早啦。中學啊，中學都我印象中我小學阿爸阿媽叫我去外國，唔知點解係咁問我。問你想唔想？係。你點會識答咧？其實咁細個。其實係咯，咪一定係會唔想。即係你連出邊係乜嘢嘅模式都你都唔。我唔記得咗點解，可能嗰陣時 boarding school 啊定乜嘢啊？唔知，可能嗰陣時因為有親戚喺美國，即係可能好容易就係啊係。嗱，如果你有親戚喺嗰個地方，可以幫手睇一睇佢。但係咁我覺得中學都仲唔係即係有咩事發生咗，都有人可以照顧到佢。但係你話如果得一個人自己走過，我覺得中學我而家呢一刻我嘅角度咧，我唔想咯，因為我冇事就冇事啦，有事嘅時候冇人睇到佢啊嘛，係啊。咁你話去到大學嘅咁 OK 嘅都成年啦，準備咁你有好多嘢都要自己開始，即係佢都知咩係啱咩唔啱，正常。除非頭嗰18年冇人教過佢咯，係啊，但係咁正常。去到大學應該自己處理到嘅。大學我都覺得係一個幾好嘅時機。係啊。我調翻轉啦，咁如果你哋即係假如你哋有小朋友，你會唔會諗到咁遠咧？你會唔會諗到啊？我想佢出國讀書，唔一定唔可以留香港，定係點？哇！冇諗到反客為主。冇諗到咁遠。係。即係如果我哋嗰個啱啱嗰個斯模斯應該就係我哋去到山仔嗰個就停咗啦。你唔會諗撈咗都未去到下邊嗰啲交叉位。你完全唔會諗到。我嘅話會大學咯，即係大學如果佢 OK 嘅話，而佢又揾到佢興趣，就算佢唔係去讀書，我當佢去 gap year 又好，可能讀一年停一年，讀一年停一年都好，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同埋我覺得最緊要佢自己知道佢過去嘅目的咯。你話 gap year，我過去放鬆一年，唞一唞，見識下係啊，係啊。咁啊，翻嚟再。其實你話係咪唔好？即係我覺得又 depends 嘅。即係你話我當你真係虛耗咗一年，係 end up 乜嘢都學唔到啦。咁其實 at least 即係都係咁講啊！你要玩啲所謂叫曳啲嘅嘢啊！即係當然唔係去到話好嚴重啦，即係去到你傷害到自己嘅嘢。OK，繼續。咁其實你試過？調翻轉，你知道嗰樣嘢，喂，其實 end up 又對你又唔好嘅。咁其實應該話，如果你係應該你人生裏邊，你總會有一個位會想試嘅時候。咁我寧願你做啲事。你試完你忽噏咗，咁你咪知大個係啦。你冇乜輸嘅本錢嘅時候，你唔好嗰陣時先嚟試。你40-50歲你先。我假設啦，你先去掂啲唔應該掂嘅嘢。40-50歲第一次滑雪，跟住係啊，跟住斷咗腳，係啊，斷咗咁你點算啊？係咪？咁你點翻工啊 etc。係嘅。咁我寧願 OK，你18-19歲，係啊，18-19歲你試完乜嘢都玩得夠啦。OK，咁你知係發生咩事，咁你唔會咁容易再受誘惑啦。咁我咪放膽，你唔會衰極有個譜咯。即係我會覺得係咁樣咯。咁樣講到好似一出國就會舐嘢咁。唔係因為你個人成長嚟嘅呢啲。係，即係你始終你父母，就算我當你唔係管得好嚴啦，咁又係凍喺度，你又要日日翻屋企，你衰極有個譜啊！除非你話你父母都唔係成日喺屋企，望都唔望佢嘅，一入嚟就閂埋房門，唔知你房搞咩，咁又另一回事啦。咁但係 at least 都唔係嘅，正常溝通嘅食飯食，喂咁你衰極。你都知做緊啲乜嘢啊？你都即係 at least 你要停，你都仲停得切啦。咁但係你一出咗去，喂，第一次咁大個仔，又有自己地方住，又有錢，你又冇生活壓力，淨係叫做讀書啦。你唔肥佬，基本上都冇乜嘢㗎啦。你出到去，咁可能衰就衰在可能你周邊啲朋友又係玩嘅嗰扎，咁你好自然就會跟埋去玩嘅啦。OK。咁你作為即係你做老師啦，你覺得你教學嘅 style 係點樣？哇！好大轉變㗎，因為第一年出嚟咧，摸下根本都唔知應該點做，咁啊，跟住你又好想
啲細路聽聽話話，唔好阻住你平時嘅教書啊咁樣。咁啊嗰陣時係，而家諗翻都覺得好有問題嘅，即係好惡嘅，成日鬧嘅，一做錯就鬧到第一年係直頭失聲嘅可以，失聲成個禮拜翻唔到工嘅，即係嗰陣時個模式係咁樣嘅。咁但係到咗中段，我唔記得第幾年啦。咁啊有個前輩啦，佢唔係我哋學校嘅老師嚟，係一個顧問嘅老師。咁佢退咗休，咁啊好有經驗。咁啊佢又好錫我哋啲細嘅。咁啊佢同我講咗一句説話咧，佢就話我哋要嚴，但係唔係要惡，係啊。咁啊就正正就係呢樣嘢。咁我開始慢慢有啲諗下應該點樣嘅時候，其實到而家就係呢個方向咯，就係嚴咯。即係我會俾啲學生知道，上堂好啊，練波好啊，日常嘅嘢之後個要求係乜嘢？你唔可以踩到呢條底線。你喺呢條底線以上嘅，你冇做錯嘢嘅冇問題嘅，係啦。咁但係又唔需要惡嘅而家，因為同埋都已經一段年資啦叫做，即係當然又未話去到好耐啦。咁但係起碼即係啲學生又知道我個要求係點嘅時候，咁啊亦都有唔需要去到鬧，可能望住佢已經知道停啦，再落去就出事㗎啦，咁樣就會俾人捉去唔知邊度要訓話啊等等嗰樣嘢咁樣咯，係。你覺得啲學生有冇驚你咧？而家即係嗰種打從心底裏嗰種恐懼。依家應該少啲嘅，早幾年咧我都同我啲同事講就係有俾我教嘅學生唔會好驚我，因為知道我唔係真係唔係真係惡到咁樣，因為我係嚴啊嘛而家，我係有要求咁樣啊嘛，但係冇俾我教嗰啲就會覺得以為你好惡，好惡就好驚，係啦。咁但係去到而家就冇啦。即係個風評有機會係聽到，哇！周 Sir 係好惡㗎喎，係啦，即係會唔會係咁嘅？係啦，哦，咁樣咯。同教波似啫，其實我覺得。即係喺學校，咁喺學校同你哋平時見到我嘅人係唔同咯，係唔同嘅，好唔同㗎。係啊，即係又唔係完全雙面人嘅，但係認真好多咯。係啦。正常嘅。係啦。即係返工啊嘛，即係你意思，你平時打波咁認真？唔係啊，係講緊個相處啊、做嘢嗰啲啊。係啊。OK。係啊。我覺得呢個係可唔可以話同教波差唔多咧？教學上。所有教育嘅工作，我覺得殊途同歸啊。因為有少少唔同嘛，我哋係動，我哋係動啊嘛。唔同。你嘅動，即係我哋 I mean 係我哋要教波嘅話，啲僆仔即係尤其係小學生啦，小朋友喐同佢靜靜地坐喺課室係完全唔同嘅。兩個人嚟嘅。係咯，即係可以係完全唔同，所以我覺得有可能。有咩唔同咧 ？style 上點樣？你至少管紀律上嘅可能。都已經即係你知打波係大機會係佢想做嘅事嚟嘅，即係幾曳嘅學生可能佢都會聽你講乜，佢想做得好啲。咁但係你唔想讀書，你自己唔想坐喺個課室度啦。咁你要用個態度，可能已經有少少唔同啦。我覺得係㗎，呢個有機會係。所以，但係我覺得係有時要去拿捏呢個嚴同惡係好難㗎，係難，因為要啲時間去揣摩一下，同埋你要試咯，即係你要試到底我呢個方式對住呢個人到底係嚴定惡咧？我對住另一個人係嚴定惡咧？個個都唔同嘅。係咯。高年班係咁樣，低年班又唔同嘅，中間3、4年班又唔同嘅，係啊，所以係有啲巧妙嘅。係啊，有啲巧妙啊，係要有啲經驗啊，但係又幾好玩嘅呢樣嘢。係啊，即係我以前啱啱做嘅時候，有個大哥哥曾經問我，佢唔係做教育嘅，佢問我：你日日返小學唔悶嘅咩？教嚟教去都係嗰啲咁嘅嘢。跟住我話唔悶㗎，因為係啊，教嚟教去都係同一樣嘅嘢啊，即係好似我而家咁。但係人唔同嘛。係啦，你班人唔同咗，你就已經要有唔同嘅方法去教。即使可能我舉個例，你教2年嗰一班都叫做舉個例精英班或者係全級最渣嗰班。但係正正就因為個人嘅性格唔同，你都唔可以用同一個方法去教。係啦，所以係一啲都唔悶嘅，即係有時係幾好玩嘅，係啦。幾好啊！我鼓勵你生多啲，未來需要你嘅孩子啊。你教得幾好，唔錯唔錯。契爺啊！
唔好冇契爺冇交俾我。有冇諗過呢樣嘢？冇。諗乜嘢即係契俾契俾啲 friend。冇特別諗佢㗎，佢俾呢個 friend 冇關係㗎，你契唔契你都可以做同一樣其實純粹嘢。係一個名嚟嘅，係叫 uncle 定契爺嘅啫。都係啦，係純粹。呢個。喂，咁我哋打波啦，成日講老師，尤其係香港老師，我見即係都聽唔少。以前我哋即係打波，我哋自己列隊入邊都幾個老師啦。咁啊，睇得到嗰個工時係或者係個 workload 啊，大得有啲恐怖。我覺得係啦，唔係常人可以咁容易 handle 到。嗯咁喺呢個作息上、工時上點樣安排咧？有時哇！嗱，你首先講緊呢個 workload 咧，即係其實有時我哋做呢一行，聽到有啲人去講話，哇！其實你哋都真係幾辛苦喎。其實我哋係開心嘅，即係終於有人明我哋原來唔係嘅喎，應該得閒大部分人係會覺得，喂，屌你有暑假放，應該輕輕鬆係鬆啦。啦，就係咁樣啦。咁但係你又去翻呢個話題啦。有個暑假，有復活節啊、新年啲大假啊，咁多日你全年有成唔知幾廿日假係咯，又早收工。嗱，呢個有第二個，一陣間又再講啦。咁啊假期嗰度，我哋通常都話係啊，我哋有好多日假，但係我哋嘅如果去旅行嘅，我哋個機票係貴好多嘅喎。係啊，即係可能如果我係翻其他工，我可以有啲淡季。你竟然第一樣嘢用呢個嚟解釋㗎？唔係，即係如果你講緊大假，係啊，我係有好多日假可以去休息，可以去唔同地方玩。但係相對地，我付出嘅嘢又唔同咗嘛。係啊，即係可能我又要機票會貴咗啦，跟住去到嗰邊又正你又學生放假，啲家長又同佢去玩。有啲可能出名啲嘅地點，你又係逼晒人嘅。但係調翻轉，如果我做其他工作嘅時候，我真係想去放假休息嘅時候，係真係可能係可以做得到嘛。係啊，咁啊，其實係有兩樣嘢咯，即係睇你點睇嘅。係啦，有好有唔好啦。但係打波度應該會比較就到，係因為你就算幾遲放，大機會你喺7、8點前你會收到工，可唔可以咁講？係㗎。即係如果比起其他工，嗱。其他工可能個收工時間會晏啲，可能有時我講緊 OT 9點幾，我諗我自己啦，我有啲同事都收得好夜嘅，即係特別係語文科嗰啲收好夜嘅，即使收咗工翻屋企都可能改文啊，改好多嘢。點解咧？但係個分別係咩咧？因為語文科佢哋改文係需時好長嘅，即係你個作文咁樣。作文係啊，即係你真係冇 model answer 嘅。係啊，冇㗎，佢真係要咬文嚼字去睇，即係如果果我呢啲文采咁好嘅，都唔知寫緊乜。你日照啦，呢個中文。係啊，咁我自己嘅可能我通常最遲有時試過7點幾啦，但係早極嘅講緊可能都5點幾6點㗎啦。但係講緊我哋翻工個時間係我自己係7點3左右就翻到去㗎啦。咁講緊即係如果你真係最 peak season 嘅時候，係真係一日有成11至12個鐘係喺學校。咁同埋我哋嘅工時係真係我自己係 non-stop 㗎，即係你可能係嗰日上堂啦，上完堂有空堂咧，你啲空堂就係首先你第一樣嘢你一定要搞掂晒啲功課，俾翻啲細路。你搞唔掂佢冇得做，你搞掂之餘你亦都要改得正確。如果唔係佢哋又有影響嘅。咁跟住之後你改完簿就好多林甚至行政嘢啊，各樣嘅啲公務要做。跟住之後同埋我哋好羨慕其他工種，就係佢哋真正可以有個 lunch hour。即係你哋個 lunch hour 可能係真係講緊12至1就12至1，even 可能再耐啲個半鐘。但係我哋個 lunch hour 係冇㗎，我哋冇 setting 㗎，我哋自己揾時間去食飯。可能嗰個 lunch 學生嘅 lunch hour 係半個鐘，你嗰堂唔使餐食飯嘅，你可以去食飯。但係通常我哋10分鐘食完就繼續做嘢。我真係冇乜時間唞嘅，係啊。OK。所以其實係好。我記得我哋當時阿聖成有個有趣嘅經歷係，佢有一次唔知比賽前係唔知前一日啊定嗰朝早好似唔使上堂定乜鬼嘢。判若兩人嚟打波嗰個，係㗎，勁到飛起。跟住然後有一次就係，好似係近排嘅事啊！你睇下我哋嘅元老天位，即係佢嗰日唔使翻工，
幾 fit 啊！係啊，咁我跟住我就記得，好似再近期，然後有一場就係好似要前面要翻工定唔知乜鬼嘢，跟住係冇力啦，睇得出嘅冇力，係即係嗰個作息。同埋你嗰陣時講過嘛，話如果我哋練呢個星期幾話，星期五嘅夜晚嘅話，我哋可以盡能力出盡力去練。係啦，但係如果加多個星期三或者星期一至四邊日都好啦，我哋就會開始擔心聽日翻工嗰陣係點，因為我哋講緊係6點鬆啲，我哋就起身啊嘛。即係你諗下11點練完，咁啊 briefing 搞到11點3、4，咁你翻到屋企12點沖涼。搞得嚟嘅，佢上次都講過啦，係咪佢啊？即係搞到成點鐘，係啦。咁你成點鐘，跟住6點鐘起身，你仲未計？你講緊1點鐘係你想瞓覺啫喎，你仲未計你啲腎上腺素未回落，你都仲興奮緊，你瞓唔到。所以佢哋做老師打甲一嗰幾個我都真係幾勁，奇哥啊、馮家豪啊，以我所知嗰啲。但係我自己有樣嘢好搞笑，我覺得我翻工可以再打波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個人係好過放假㗎，唔知點解。因為係咪有運作緊？係啊，你個 routine 比較穩定。唔係因為放假咧，可能自不然就遲啲瞓就遲啲起，跟住個作息就係咯，就出事㗎啦。因為佢而家你翻學係逼住你一定要早瞓㗎嘛，如果唔係你搞唔掂。係啊。我想問你有冇試過係唔瞓咁去起身教書，或者係瞓得超級少？唔瞓冇嘅，你唔會唔敢瞓嘅，你一定要瞓嘅。瞓得差或者瞓得少真係有嘅，吊住條命翻工咯。係咯，即係好辛苦。例如我可能你翻假設啦 office 工嘅話，有時你釣咗魚唔知㗎嘛，即係你未必係大家望住你翻工啦。但係你上堂你以為唔知啫？我唔知其他做老師嘅球員係點樣，唔一定籃球啦，好多球運動員係好多運動員加老師。我係上堂係冇嘢㗎，上堂鬼打咁精神㗎。係啊，但係一落咗堂坐低，你準備一攞沓簿出嚟又好，做行政嘢整文件又好，就開始眼瞓㗎啦。跟住係啦，跟住之後一上台，又冇嘢咯喎，一落堂又嚟過咯喎，咁樣咯。哦，係嘅，我覺得大家係有少少低估咗呢個老師嘅工時或者係工作量。係喺香港，即係大家會覺得有高薪，你哋同埋特別係體育老師啦，即係啲人都會成日都覺得，你都係打下波、帶下隊、出下去行下嘅啫。咁的而且確真係可能有呢啲人係咁輕鬆嘅。咁但係其實就唔係嘅，因為你背後好多嘢要搞啊，甚至乎即係我自己而家校隊嗰啲，我會自己教啦。有啲人會請教練翻嚟教嘅時候，但係如果你係真係有心去做，你其實好多嘢你要跟得好足，係啦。咁所以其實就唔係一般人諗得咁輕鬆咯。我記得我嗰陣時代工阿冼嗰陣時做學體會代工，我哋兩個計工時走去打俾天偉。係啊，我哋喺翻緊工嘅時候，天偉又翻緊學嘅時候。我哋學體會打去俾天偉揾佢。點解？唔會玩咯嗰陣時。係啊，我哋兩個一齊啊！我哋冇嘢做，冇嘢揾佢㗎。我冇做啲咁嘅嘢。有我哋一齊打去揾陳 Sir。傾咩？打去學校個電話。佢唔知佢個位嘅電話定乜鬼嘢？唔係打手提㗎，係真係打去學校。我印象中係咁樣。我唔會，我點會知佢電話啫？咁無聊。我點會有個電話？學校咯，因為你體育。即係你揾阿 Sir，佢有阿 Sir 名嘅電話啊嘛。你呢個行為咧係好乞人憎㗎，即係當我哋做緊嘢好忙嘅時候咧，終於佢把聲都係好，即係終於可以坐低改下補做下嘢嘅時候，有啊！屌你，一坐低都唔記得嘅佢真係。邊個老師請你聽幾多次？啱啱先坐低咋咁樣？點知原來係冇嘢做。我哋打完佢係真係唔知講咗兩句嘢就收線㗎。但係佢知唔知係你嚟㗎？佢梗係知啦，我哋有講係，但係我哋一開始講係好似好 official 咁樣。算啦，你唔記得。唔似係我，唔似係。好無聊喎！你真係。係啊。嗰陣時冇嘢做啊嘛，我哋好幾年前。拒絕認同呢樣嘢。OK，喂，咁啊，差唔多啦。今日我哋講咗好多，即係我冇諗過咁多，其實會講到，即係我哋尤其喺呢個山仔上啊嗰度，我自己係即係我會諗呢個話題，確實係我覺得
因為呢樣嘢咧，即係始終冇一個好大嘅標準。冇㗎，人人都唔同㗎。係啊，即係你會有唔同，但係我始終認為係有啱有唔啱嘅位。That's why 爭議性係都頗大。咁啊就由於你又少數地已經有小朋友啦，咁所以喺你個圈子係啦，係啊，喺我圈子入邊，所以我哋揾咗你上嚟傾啦。咁呢集都多謝你嚇上嚟同我哋分享關於呢個你生活上嘅各種。生多個啦。真係咩？幾時啊？諗一諗先。想嘅。但係有啲人咧唔係好想佢哋隔得太。剔翻個 gap year 就生多個啦。係啊。隔太遠係唔好嘅，即係你講緊有啲隔，即係我講到你當兩個隔5-6年嘅都係覺得太多啦。係啊。係啊。4年幾好啊？你家姐大你幾多？一個4年，一個6年咯。差唔多幾好啊。你幾多？4年。呢個位幾好啊！佢哋即係父母嚟講，我諗又差唔多唞完啦，4歲幾。勁負責任呢個嘢，差唔多啦。唞完點啊？仲唔繼續努力？係咯，好啊！咁我哋今集差唔多。好啊，拜拜。拜拜。